步行街景，今日呢個2025年嘅11月29號星期六，時間晏晝1點20分。我哋而家喺旺角呢個拔街呢度行下嘅，位置喺邊度呢？嗱，呢條就彌敦道啦，呢個方向落翻去呢，油麻地啊、尖沙咀嗰邊嘅方向啦。另一個方向呢嘅彌敦道呢，嗱呢邊呢就係呢個荔枝角道啦，向呢個深水埗方向啦。又呢條呢就係彌敦道另外一邊啦，咁啊去翻呢個太子啊，接駁住呢個長沙灣道噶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啱啱喺正呢個始創中心嘅出邊啦。咁我哋由呢度呢，咁一直行到過去洗衣街嗰邊啦。拍攝當日呢係星期六嚟嘅，咁就星期六晏晝啦，咁就你見啦，人流都唔少嘅。旺角堂啦，喺對面。就咁望上去街嘅人流其實都普通啦，因為你始終拔街呢度由嗰個新世紀，即係呢個旺角東地鐵站落返嚟呢，人流都唔少，其實都嘅。係啦，我哋過馬路先啦。係啦，直望就係旺角堂啦，好多年啦都。啱啱呢個角落頭呢間鋪以前好似係嗰啲找換店嚟嘅，而家都結咗業啊，見到啦。旁邊呢度有小巴啦，咁啊去到呢個紅磡嗰邊。不過見到而家呢度呢，都吉鋪都多咗啲嘅。以前呢個小巴站嗰個位置呢，好多人嗱，見到其實嗰條路好多人行嘅喎。嗱，呢邊多數都係食肆啦，見到啦。前面間以前好似食海南雞嘅，而家又變咗食燒鵝啦，即係呢一間啦。不過人流都唔少喎，呢度都。再行前少少啦，通菜街啦，即係俗稱嘅金魚街嗰度啦。係啦，有啲寵物嗰啲賣啦，即係嗰啲蜥蜴啊嗰類咁嘅嘢啦。金魚街啦，咁有好多一袋袋啲金魚賣啦。去到通菜街呢個路口好多人嘅會。通菜街呢邊都好多食肆啦，亦都係啦。轉角呢度就開咗間呢啲小食店喎，即係賣下啲魚蛋啊、燒賣嗰啲咁嘅嘢啦。你行過見到都好多遊客嘅呢度。係啦，就係呢度啦。有度食呢個賣呢個椰汁啦，前邊啊有度賣食酸辣粉嘅。係啦，呢度就係酸辣粉嗰度啦。咁啊，再行多個路口呢，咁就去花園街啦。咁就有花園街啲排檔嗰度啦。咁啊，拍攝當日其實嘅天氣都幾好嘅，溫度都20零度到呢，咁咧其實都幾舒服嘅。
雞仔餅啦，呢度啦。咁啊，前邊就行到去就係呢個花園街排檔嗰個位置啦。係啦，呢一邊啦，就去返個太子道西嗰邊啦。星期六個下晝就好多人嘅，咁啲遊客啊，加埋一啲外傭呢，咁好多人嘅。係啦，另外一邊呢，呢邊咧去返旺角道嗰邊啦。咁啊，直行啦，咁就仲見到好多呢啲搭一棚嗰啲樓宇喺度大維修啦，呢度啦。嗱，呢間賣雞蛋仔好多人啦。咁就一直行落去，係啦，食車仔麵啦呢度啦。咁就同埋呢度賣豆腐花，咁就仲一段路呢，呢度呢，咁就行到去呢個洗衣街嘅位置㗎啦。都好多竹棚呢啲地方。係啦，咁嚟到呢個洗衣街啦。咁我哋今集呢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，可以下邊留個言俾我聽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